咁啊，臨近呢一個清明節，當然啦，要為大家精選一啲咧，就係適合呢一個清明祭祖嘅呢一個點心嘅。今日嚟到咗咧，就係三藩市華埠嘅園林點心呢度啦。睇睇咁啊，園林點心啦，今年嘅清明節啦，推出咗邊一啲傳統嘅點心可以攞嚟咧，就係祭拜祖先啦。咁啊，睇睇啦，就係有呢一個馳名嘅白糖糕啦。白糖糕呢一個咧係非常之經典嘅，跟住咧仲有呢一個咧就係馬拉糕嘅。馬拉糕咧亦都係一個俗稱嘅發糕嚟啦，咁啊攞嚟祭拜祖先，亦都係攞個意頭啦，就係發財發財啊。跟住咧仲有呢一個咧就係園林點心咁啊自製嘅豆沙軟餅啦，咁仲有啲啦就係奶黃餡嘅呢個煎堆啦，就非常之唔錯啦。煎堆點少得啦，亦都係一個咧就係非常之好意頭嘅點心嚟㗎。跟住咧仲有鹹水角啦。跟住落嚟呢一度咧，仲有啲嘅糯米糍嘅，仲有唔同嘅餡料喺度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台山傳統嘅點心啦。相信咧台山嘅網友咧應該知道咧呢一個係叫做咩名啦。其實咧睇翻咧園林點心咧，仲有其他唔同種類嘅點心供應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可以親身嚟到咧就係三藩市華埠嘅園林點心。咁而家咧就係園林點心咧就開咗咧就係一間最新嘅分店啦，位於史德頓街嘅1242號嘅，鄰近呢一個咧就係百老匯街嘅位置。呢一間咧就係一間新店嚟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園林點心。咁現時咧係有幾多間嘅分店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購買呢一個咧就係清明祭祖嘅點心嘅話咧，就可以嚟到咧就係園林點心呢度購買啦。咁啊各種嘅傳統糕點啦，亦品種繁多，非常之齊全嘅。咁啊最好咧就係朝早時間嚟到購買啦。